噠噠！歡迎大家收睇 HQ 2025年度賽季啊！我哋第228場，今日係3月8號禮拜六，我哋第一站嘅 1A 啊 1A 啊！而家鏡頭睇到嘅我哋 100cc 公開組加 Super 組嘅決賽，而家做緊佢哋 warm up lap，即將會佢哋 formation lap 啊！現場好多觀眾，咩啲鬼佬 here 啊！Calm down，OK，the fight is going to start。都係講翻廣東話啦，先。Care about them， 都係法國朋友嚟嘅，法蘭西朋友係啦，係好 high 佢哋。好啦，咁我已經影我哋個排名先。嗱，阿 Sam 今朝問咗阿的啊，即刻啲成績突飛猛進47秒4，跟住再數好耐冇玩嘅 Michael、Owen、Albert， 重量組第一名球嘅就阿 Jordan S， 大家見到再數我話大車手阿 Steve Mon 啊，一路再數 Thomas 啦。Thomas Lindsay 就喺呢邊跑緊，係啊，好似係澳洲定法國，我唔記得咗。一路再睇落去，壞人有啲阿 Danny 都係啦，外國人啦，係啦。好嗱，咁而家領航車影翻鏡頭呢度啦，係啦。阿泰呢度唔該，麻煩你。係啦，我哋有 Kobe 同阿泰幫手做助手，幫我噏一噏啲名嘅時候，噏車號我都記唔晒咁多，係啦。天氣好嘅，今朝比較凍少少，而家嚟到呢度出太陽，而家溫度大概20度左右，係啦，都通爽嘅，引擎應該狀態幾好嘅，係啊。咁我哋而家呢度直播室都好緊張啊！睇下呢場我哋第一場開季第一場嘅決賽100cc 係啦 ，Master 加 Super 組嘅決賽，領航車即將會離開賽道，阿 Sam 會帶住大家進入去直路 ，Mark Sir 喺度撳車。隔離熄燈準備係啦，阿 Sam 帶嘅時間 OK 嘅，睇翻同步燈條，得一聲就起步啦。阿 Sam，Albert 攞到個靚位啊 ，Albert 攞到個靚位，我哋今日睇反跑第一隻彎好緊要啊，希望安全先，呢個係 number one 嘅，安全 safety OK 啊，過得到咁多架車過晒順利。由阿 Sam 帶住大家進入第一隻彎，阿 Sam 今日第一時間咧還可以，我覺得真係啲時間係唯一一個做咗47秒啊，因為佢係之後再數已經48、49啊，咁樣我哋睇翻阿 Sam 本身已經玩開練開，絕對冇問題。2號車阿 Albert 反而唔知喺邊，睇下喬丹頭先阿 Jordan 頭先話佢本身有少胃痛啊。Albert 第三，2車阿 Michael 啊，唔該晒，係啦，2車阿 Michael， 因為 Michael 好耐冇玩，佢疫情前之前玩過，我見到咦你翻嚟玩啊，哇啲狀態仲喺度喎，咁嗱我啄住阿 Sam 好啊，因為阿 Sam time trial 同埋排位賽都係領放啊，係啊，咁而家睇下阿 Sam 有冇阿 Michael 有冇機會啄住佢先 ，Jordan 守住個地勢位啄住阿 Albert 應該係咪啊？冇錯。係啦，頭先阿 Jordan 第一句就話我要減肥啊，鬼唔知咩？係啦，跟住再數阿樂瑤喎，新朋友仔啊，件衫好靚，同我買㗎啦 Oasis Tech。咁一睇翻啊，有會員 discount 啊，啱樂瑤行個外檔，抽住過去頂住咗，應該頂住咗 Owen 啊。係啊，頂住咗 Owen。嗱，今日雖然有重量組，但係佢哋聯賽成績，我哋今年嘅玩法會比較特別啲。重量組玩禮拜六唔計落去，係啦，即係 Jordan 係爭重量組杯，但係佢嘅成績仍然係 overall ranking 數落去嘅啫。要鬥重量組嘅全年聯賽，同埋我哋 TS7 嘅 Junior 車都唔該玩禮拜日嘅啫，淨係諗住爭全年嗰啲。嗱，正如所料啦，而家阿 Sam 咧就慢慢大開咗，係因為頭先佢嘅 time trial 都係快緊1秒，哇！啲阿倫嚟過，佢着住今年嘅新衫啊，一個新嘅卡賓頭盔，試一試佢啊！好嗱，呢架慢車啦，呢架就真係後咗浸嘅。咁阿 Sam 而家就衝咗上前 ，Michael、Albert、喬丹、Owen、阿樂瑤，再數阿 Steve 大車車手，不過睇下 Steve 掹幾多號車，係幾多號車？72號。好，72號，唔該晒阿泰啊！咁阿倫就跌咗一格，嗱阿 Sam 就應該冇乜懸念。我哋今日15圈嘅決賽啊，15圈，哇！阿 Michael 啱啱避架慢車揚一揚啊，好彩冇事。耶！Owen 啄住阿 Jordan 噶啦，嗱頭先阿 Owen 就話喂我哋唔同組嘅，但係唔係喎，因為 Jordan 係爭全年嘅公開組，所以佢一個位都唔可以讓，所以一定會頂住阿 Owen 噶。係啦，阿 Sam easy 啊，日越大越開 ，Michael 難追啊，試馬難追啊，係啦，嗱 ，Jordan 呢下個樣態咧有少少大幅度咗少少啊，要放阿 Michael 啦，冇辦法啦，而家佢又唔放喎，佢阿 Owen 就攝翻佢喎，呢兩個有得影效喎，因為前段1、2、3、4比較散開啊，咁當然而家 Jordan 而家屬於重量組，但係佢要為佢自己全年嘅路鋪路，咁又有少少不幸唔係不幸嘅，因為個禮拜日 Jordan 要幫我手啊。
咁變咗佢冇得玩，變咗咧佢又冇得玩禮拜日嘅爭標組嘅重量組，變咗嚟跌咗嚟禮拜六嘅重量組咧就淨係爭分就跌咗落去 Open 組啦，大家明唔明咧？係啦，咁你睇翻啦，咁而家歐雲好快過咗 Jordan 啦，冇辦法都唔係好快玩咗2圈㗎啦，咁冇辦法，樂瑤新朋友還可以喎，即係 keep 到呢個 pacing 啊，咁樣又唔會跌得好犀利，追住 Jordan 有機會黐到 Jordan 啊樂瑤。好，睇翻阿 Sam 先，唔講你住，再嚟 Michael 抄。1、2車大開，3車呢個慢車讓好有禮貌啊！邊個嚟㗎？85號車？85。哦 ，Daniel 啊，鬼佬啊，外籍人士啊，馬薩夫基啊，嗰日上嚟好開心啊！佢即場係着住件恤走喎，因為佢揸電單車。佢連個護駕主我話佢話費事攬住喎，咁但係佢着住件恤走咗，係好搞笑喎，係啊！佢揸電單車，唔知有冇俾龜鬥啦，唔知有冇抄到鬥啦。咁你睇翻先啦，阿 Sam 仍然大快放嗱。唯一就我覺得而家唯一陰影啊，真係咁講啫嚇 ，touch 會講機器最精神就係佢即將話壽命完結之時，睇下點先啊！頭先係跑4.7頭啦，好快啦已經挨近4.71啦，好似我記得阿 Sam 頭先跑到，睇下部機器捱唔捱到 ，Michael 暫時追住1、2 快放得好犀利啊！歐雲出直路過 Albert 啦，諗住2個鏈啊，呢個就真係爭1隻杯啦，呢2個。因為今日嘅公開組得3隻杯咋，而家呢個就爭最後1隻啦公開組，因為阿 Sam 公開組、Michael 公開組，呢2個都係公開組，所以 Jordan 第5名就係重量組。有冇人挑戰到阿 Jordan 咧？阿樂瑤係咪 S Class 㗎？樂瑤，陳樂瑤，即係而家第87號車啊？唔係喎，唔係87，再後一格87 Jordan。有冇樂瑤啊？陳樂瑤，陳係咪分先嚟幫忙？因為佢唔用呢個名。未見到住，唔該晒先。3、4爭得好。係啊，大佬，因為爭唯一1隻杯，佢哋知㗎。邊個？邊度？鬼佬。哦，哎呀 ，Daniel 個 friend 啊，應該係 Thomas 啊。Thomas 同 Daniel 是第一個啦。咁啊，再數下 Danny 啦。樂瑤啲 Dennis 都係 Dennis Tan 係 S 組係咪 Dennis Tan？係唔係 Dennis 唔係 S 組，咦 M 組㗎佢？咦我哋 Dennis 係重量組個噃。好，影翻先啊！阿倫啦，新朋友，唔係新朋友，真係新裝備啊！認唔到你之前着大會衫。哇！3、4隻咬得好緊啊，好緊張啊！係啊，歐雲過咗 Albert 啦已經。咁你問我咧，歐雲其實都玩咗好一段時間，即係理論上mileage應該多少少嘅。係啊，暫時 Albert 攞個近頸4冇計啊！拋開咗少少啦，阿歐雲。佢拋得開就走得啦，因為由佢後邊殺阿 Jordan 一路殺上嚟過埋阿 Albert 咁，佢冇乜特別慢嘅啦已經。唯一問題就係啱啱有個慢車，有個慢車，頂到一架。Albert 俾佢夾死咗啊！慘啊 Albert 慘啊呢下，呢度輸4、5個位啊！即係本來有一跟下，俾啲壓力佢，而家冇埋壓力啊！阿歐雲。啱啱見到阿倫啦，咁啊頭車好快，啱啱阿 Sam 應該會好快見到佢啦，我估計係咪啊？睇下先啊，阿 Sam 係，咦？等陣先啊，呢個阿 Sam 嚟嘅喎，二車 Michael 咧 ，Michael 冇咗喎，63，係啊，唔知去邊啊？嗱，而家係阿歐雲加阿 Albert， 咦？將唔幫我睇下個賽道有冇車手喺度？又冇黃旗喎 ，Michael 真係唔見咗喎。唔係，喺 Michael 差唔見咗喎。依家第2位歐雲，第3位。頭先冇人翻過嚟㗎，唔緊要，睇翻先啊。咁啊，喬丹就冇變啦。咁啊變咗好喎 ，Albert 立咗個杯喎，本來冇份攞獎。少咗架車係咪啊？少咗架車。咁啊頭先 Michael 擠低咗，但唔知喺邊度擠低。但係冇理由嘅，正常擠低會有黃旗㗎。阿倫喺度啦。嗱，而家又見翻，睇先啊，呢個係。睇先啊，76，咪76咯，係咯。呢個慢車嚟。Michael 你見下佢戴太陽眼鏡嘅，佢戴副Ray-Ban Aviator。啊呢個咯，轉咗28號車啦佢，真係壞車換車咁就冇辦法啦，跌咗價。但係咧以技術嚟講咧，我相信佢都會搞一搞，因為佢諗佢未必會咁輕易讓人行啊，因為佢係屬於快車得嚟，但係黑咗一唔係真係唔好運啊，唔好彩啊！咁啊，睇下阿歐雲會唔會因為阿 Michael
而俾佢搞一搞就輸多格，冇喎，邊有 Michael 又放咗一格出去喎。哦，過埋到 Albert， 哦咁佢都放埋啦嚇 Michael， 相當好有 gentleman 風度啊！好 Owen Albert 2-3車頭車啱啱見到阿 Sam。Easy 仲有5圈嘅比賽，講下我冇留意阿 Jordan 係咪仍然守住第4位啊？係啊87啊嘛，係咪啊？係咯。87第4位。嗱睇下先啊，嗱呢個係 Owen 啦 ，Albert 啦 ，Michael 落後咗1圈啦，應該要見到 Jordan 嘅重量組啊呢度87。哇架車好慘叫啊，聽到把聲，架車啲俾佢谷到咧。跟住阿 Steve 過37係咪啊？Steve 蒙72 Steven 係啦，冇錯，好得意姓蒙啊！你問我諗起姓蒙，我真係諗起一個人啫喎，姓蒙。我見到係啊，見到啊，係啊，蒙文偉博士啊，即係我都係諗呢個。樂星牌係啦 ，National 即係而家叫咩名叫？哦，係咁你 T.S. 我係 T.S. 5咯。係啊，而家 T.S. 5啊。T.S. 係啊。唔係 T.S. 7咩？唔係 T.S. 我跑先，改咗原因。係講咗班煩人，唉，幫唔到手呢班。唔該，我哋有女車手 Natalie 喺度 ，hello。頭先架車有少少問題喎，決賽唔好放棄。係啦，兩班友仔，你係唯一一個女車手，係啦，兩班，因為有兩個人冇份競爭嘅，唔使驚。咁啊 ，Jordan 啱啱捱完嗰圈，再數阿 Steve、阿 Lindsay、Thomas、樂瑤、阿倫。Steve， 唔該晒，係啦，我睇到冇企你攰。咁你睇翻頭車阿 Sam， 過阿倫啊，阿倫都要讓㗎啦，冇辦法啦，頭車人哋一圈係咪先？都禮貌嘅，雖然好似冇舉藍旗喎，不過佢哋大賽都冇舉藍旗，睇佢哋嘅。係咯。Albert 喺度 ，Albert 好似追唔翻，阿 Michael 行到呢個，哇 ！Michael 佢雖然係叫做換咗車，但係都好 aggressive 啊，好有競爭力啊，個人都係啦。不過運氣問題啦，咁下次嚟過真係要開季諗住攞個杯，咁應該今日就未必圓夢到啦。好，咁而家望一望先，啱啱見到阿樂瑤啦，好快會見到阿 Sam， 佢哋2、3、4嗰啲啊。嗱，啱啱見到呢個就阿 Sam 啦。呢直路尾有架車 spin 咗，小心少少，望一望阿 Sam 望唔到，阿 Sam 經驗好豐富嘅。跟住阿倫啦，落後咗1圈嘅車手，跟住再數又係 Owen， 哎呀呢個讓車翻嚟喎，直頭咩事咧 ？Owen、Michael、Albert 翻嚟嗰個邊個嚟㗎？57，阿 Ryan 啦喎，Ryan 喎，唔知咩事咧？我啱啱見到阿 Jordan 啦。係咪見到 last lap 牌嗰度喎 ？Very good last lap， 咁翻嚟見到阿 Sam 亦都完成我哋開季第一站第一場嘅決賽順利冇意外，少壞車啦，起步順利安全靚嘅 100cc 決賽 Master 加 Supercars。咁一翻嚟就會立獎杯，唔係翻嚟見 last lap 牌，翻嚟見 last lap 牌我睇錯咗，唔好意思啊。嗰個壞車仍然喺個彎心度啊，喺呢度啊。即係阿 Sam 跑埋呢圈，阿倫啱啱過咗。嗱，你問我而家呢個情況咧 ，Owen 就俾阿 Michael 啄，但其實已經落後1圈啦，放佢走啦，Owen 傻豬，你放佢走啦，窮寇莫追啊！放佢走啦，係啊，你記住唔同1圈㗎啦，已經唔知知唔知？再數之後 ，Albert 落得幾後下，再嚟 Jordan 而家先入第一隻彎，咁基本上散開晒1、2、3、4、5。咁啊，重量組嗰啲第幾名先睇翻啦？係啊，我都唔記得啦。阿樂瑤啦，阿李樂瑤，陳樂記錯咗姓李啊，唔好意思啊，阿泰喺度，係啊。立杯 yes 衝線，阿 Sam 即刻整個拳頭。Yes， 開季第一站立個冠軍先。咁今日我哋都有 Turbo Car 啦，不過要去到第3站先，1、2站唔會見到 Turbo Car 住。一路出嚟啊 ，Michael 都攞翻美彩啊 ，Owen 終於攞杯啊，係好開心啊！跟住再數 Albert 就報咗全年啊，我哋全年玩法係報6站送1站，醒啊呢啲。好，咁1、2、3名都出咗啦，頭車阿 Sam， 睇埋 Jordan 我哋重量組冠軍啊！2車 Owen， 3車 Albert 重量組冠軍 Jordan， 咁啊重量組第2名邊個？睇睇可能阿 Steve 蒙嘅機會係。好，順利完成我哋第一場，我哋之後70TS5啊
27架車啊，飽餐一頓，決賽見，拜拜。得得，歡迎大家收睇 HQ 2025年度啊，又翻嚟啦。今日係3月8號第228回，我哋2025嘅聯賽嘅第一站 A 啊，禮拜6啊，今日天氣好好啊。而家頭先我哋啱跑完100cc 決賽啦，咁我哋啱啱嘅冠軍重量組 Jordan 係啦，立隻冠軍先開個靚鬼 LEGO 喺度啊。好，咁而家睇翻先啦。咁我哋而家話呢組飽啊，真係27架車。頭先我哋嘗試計算啦，有冇辦法將個決賽分開兩組跑12-13架？但係唔得嘅，因為 TS5 今年我哋係冇分任何 Junior 冇分重量組，變咗我哋一定要全部一齊跑，分唔開啊！咁大家即係仔聚首一堂啦，即係有快有慢有肥有瘦有男有女有輕有重啦。咁啊不過冇男女啊，全部有中國人有外國人啦嚇。今日呢個冇女車手，係啦 ，Iris 唔喺度 ，Iris 跑聽日，係啦。咁我哋全年話 Iris 勁啊，全年第5名啊！哇，好耐冇見咁多車啊，真係！聽日都多，但係冇呢個，聽日都26架，但係今日呢要27架。咁啊 ，Jordan 喺度幫手㗎。頭車阿巴，其實二車阿豪豬啦，三車阿 Kaiser 係新車手嚟，我唔記得咗。Kaiser 呢個名比較少見。Kaiser 係咪外國人啊？真係唔記得喎。Kaiser 係外國人嚟。啊，好似係喎，嗰個快101啊，係啊。係啊。係啊 ，Over 101係快嘢嚟㗎，佢仲要係公開組喎，跟住再數下 Edmond 啦，已經影咗個牌先，好快啊，好快，好快。頭先我唔記得影，唔好意思。睇到自己 stop screen 啦，領航車行開咗 ，Barcus 但冇問題 ，Maxwell 再撳更加靚。咁咧隔離準備好熄燈㗎啦，開個 Y 鏡先，靚速度，好。熄燈，燈一熄，有車抽靚嘅，過咗格仔雪糕筒先抽啊，靚㗎，嗰個縮翻落去就算啦。哎呀，阿賢輸一架喎，起步輸咗架喎，輸俾阿豪喎。咁啊頭先 Lucky 喺度幫老公打一條落咗去啦已經，唔敢睇啊可能。咁啊主要睇翻1、2車啦，頭先我哋已經玩咗好耐，哇27架車睇埋呢度先，中間呢浸入撞山灣咪第一隻3連彎冇蝕力，哇聯賽組。靚嘅，咁我哋有班外國朋友啦，法蘭西朋友啊 ，Thomas 啊 ，Julian 啊 ，Span 啊，大班好開心嘅佢哋嗰班。不過偏向都係重嘅，個個都6尺幾高，又好鬼高啲法國朋友、法蘭西友。咁你睇翻先啦，阿豪帶出嚟喎，巴其實而家要計數啦。喂，我 time trial 又快過你，頭先排咗一路領先，起步蝕一蝕俾你，而家點追咧？有得追嘅。係啦，去到4番灣呢度，全部27架車順利、安全、平安。係啦，睇下 Jack 哥幫我睇睇 Jack 哥而家排緊咩位置？頭先阿 Jack 哥有少少跌後少少。中間啊，佢中間去第7名啊，睇下 Jack 哥有冇機會攝上嚟先。應該經驗就夠嘅咧。咁而家睇下巴其實，哎呀，俾啲挑戰阿巴其實好，我中意啊。我中意呢個位食佢啊！食佢氣流，攞個內檔掉入去，哎呀，會呀！好彩阿豪都係貌，係因為各位就阿巴奇攞咗個立咗㗎啦。巴奇呢啲真係會食嘅，全年嘅第幾名真係勁啊！係咪真係3定第4啊？好勁啊真係！掟住你佢唔喐㗎，佢一抽嗰下就中，你真係冇辦法。好分牌呢度一抽啦，一串龍啦，我哋今年做一個新嘅牌靚啲啦，上年有個背景雜得滯啊。係咁，同埋我哋今日有個特別版嘅廣告牌。我哋個頒獎台超靚，特巨型，係啦，歡迎同業抄襲，係啦，我哋專登特別整啊，次俾人抄嗰個磁石版我發明嘅，後尾俾人係咁抄，咁冇算啦，係咁噶啦，咁而家做咗呢個特別大版添啊，超靚，單再睇睇頒獎台。咁而家睇翻先啦，嗱阿豪咧而家暫時好似在冇俾阿 Barkis 放甩喎，1、2車好睇喎，Jordan 幫我及實晒個賽道3、4、5、6個抽啊，1、2車我負責影，係啦，有 Jordan 喺度。阿豪又諗住啊，Barkis 成日出封咗內線，睇唔到有。阿豪掉落去唔得啊！食咗個內檔，攝唔攝到出埋？有機會！哎呀，Barkis 醒啊！哇，阿豪都好斯文，我覺得係真 OK 嘅。因為呢兩個車手都係玩全年㗎啦，咁最緊要起碼 keep 到個高 position 好過你炒咗，大家計數。就 tournament 就好玩在呢度，佢唔係一場過有啲會比較點講咧 aggressive 啲，今場唔都咪下場嚟咯，而家唔得，粒皆辛苦，獵站每一分都係爭全年。上年我哋嘅 TS5 好似係3、4、5名係同分啊，定5、6、7同分啊，唔記得咗，係鬥到同分嘅黐線嗰班人，好似係啊3、4、5係鬥到同分嘅，鬥板咁多場玩10場都鬥到同分。前面第一隻龜啲嘢真係比較慢少少啊，真係慢啦。阿豪攞咗個內線㗎啦，阿巴克攝唔翻落去啊，巴克攝唔翻落去啊，行過外國有碰撞，要縮㗎巴克呢下，你問我，即係你應該要縮一縮，放咗阿豪，因為你找冇意思，人哋個頭已經過咗啦，冇碰撞讓翻 OK，
因為嗰個朋友係特別慢嘅，哇，好危險啊！唔係好危險，真係好驚險啊！有驚無險。咩事？邊咗？冇事，避得開一架。睇下頭先阿 Kobe 神咧，頭先係炒咗，好咗冇乜事啫。所以咧眼叫望啊！啱啱過咗4方灣，好緊張啊！其實我諗呢場可以 Barcus 對阿豪咯，真係長影去1-2啊！咁啊，係啦，咁可以幫我望住後邊。後邊未有咩特別嘢發生。係啦1-2鬥緊。咁我有小車手度，聽日佢就玩 TS5 喎，如果我哋吸下索下料先喎，下取下經睇下啲哥哥嗰班先。嗱，Barcus 對阿豪兩個都玩到咧，直落定係挨？係咯，一個挨咗可以推右走咗，推左走右，一個扮推左行右，一個行右扮行右推左咁樣啊！大家互相抄襲對方嘅線路，睇下有咩着數，有咩犯錯先。暫時冇乜，仍然 Barcus 行先。3、4、5都好緊張啊！出嚟攞個分子睇下邊幾個跑3、4、5啊！係因為重量組嗰班，因為101Kaiser 而家跑到咩位咧？佢車精神 OK，佢揸手車唔錯㗎。咁呢個重量組嗰班我就真係講唔切住，因為太溫散啦。阿 Victor 就跌得比較後喎，點解啊？啱啱從化開個靚年係咯，呢個聯賽組即刻爭啲喎，喂大佬喂！咁啊要再報從化啦嚇，就我哋4月13號從化站1、2、5啊，又再加 TS5，可能未必搞咁多組，而家睇緊搞唔搞埋 TS7娛樂車組先，係啦，好多車啊，因為你知又出嚟又阿豪又 Barcus 兩個鏈啊！仲有9圈嘅賽事，佢哋冇停過，由起步第一隻彎就鬥到依家都仲未分開，難離難捨上報緊車啦佢哋。咁1、3、4、5再輪報一報啊，幫我哋啱睇睇分牌160、132、161有幾個？萬貴，真係頂啊！避到一隻。咦，頂阿豪啊，變咗。阿豪過到，阿豪過埋。好睇啊！呢幾架，呢兩架。3、4、5都好激烈嘅其實。邊幾個嚟嘅？家用邊幾個嚟㗎？邊幾個嚟嘅？我有分子㗎嘛？頂！你睇分牌就知啦，黐線。哇！阿豪呢下真係追得悲壯，好攰咁樣追。快啲！嗱，論體重咧，應該阿豪起碼有5K 優勢。所以咧，你見佢出彎去到高段咧，係有啲優勢嘅，真係。哦，呢個又踢。好問水喎！哎呀！夾硬啲。係有啲不智少少，冇辦法啦！如果阿豪咧真係左掩右仰，睇下阿Barcus有冇行錯，俾佢 fit 到啊！真係，仲有7個圈嘅機會，唔使驚。好睇喎！大佬開季第一場嘅 TS5決賽就跑到咁刺激嘅。嗱，好多龜啊前面。勁多龜啊！龜陣、烏龜陣，你過得一架真係未必過到第二㗎。搞有機會，食方唔係聽住。西藏山有機會啊！西藏山都可能要出埋直路呢圈，未必得咁快住。呢個行歪咗。阿Barcus過到，阿豪過到，再萬2第二隻出直路，Barcus行翻個內，哇行內又唔得，行外又輸蝕。哇！你嗱一個左一個右，喂！Barcus 仍然行翻條靚線，行翻條私家路，坐翻第一站，過到2架慢車，潛入咗架佢哋，好遠下㗎啦，係啦，講緊接近100米啊！4方彎見到㗎啦。好啊，係因為個車速咧，其實你爭咁嘅距離，但係如果你秒數爭3、4秒，已經好快冚上去㗎啦。阿豪呢場真係鬥到扭盡毛筋，出晒奶力啊，大佬喂！當然啦，呢個諗唔可以有碰撞啦。呢個我哋 HK 要求嘅，頭先有啲聆訊都處理咗㗎啦。3、4、5而家咩狀況啊？有冇好散啊？散唔散啊？唔散。咁大鑊？你嗱Barcus就俾人頂一頂啊！好插啊！Barcus醒嘅。一個又係。阿豪真係過唔到啦今次，都過埋，可以。又再咬住個屎忽行啊！佢哋。我覺得阿豪好明顯直路係。快㗎！Barcus真係重。係啊，佢人又輕，起碼5K 咁啊，Barcus又高大佬。咁但係而家Barcus其實搭夠啦話，阿豪好多時想行個高速段呢度衝入去，但係唔得，因為阿Barcus都手死咗。靚，呢下靚，呢下係靚。Barcus失誤。係啊，呢下靚，同埋咧阿豪好醒地一衝過去咧，一個好細嘅動作壓一壓，等佢出唔翻嚟啊！呢個動作係合法兼靚。哎呀，放得開阿豪咧，Barcus就應該即係收得皮啦。都好坦白講，講真嘅。除非有慢車，
要睇下慢車，因為巴其實處理慢車已經算好好噶啦。唔係巴其實都唔賣啊，貼住。咦係喎，我諗住巴其實3、4、5、6、7，3、4、5、6、7都好好睇，後面呢度。呢針啊，喂唔好意思斷咗龍啊，冇乜變嘅，因為阿 Jordan 條友話3、4、5、6、7就真係好睇喎。可能阿堅士啊，不過睇下邊個車號， Jordan 對一對個表啊。我想報一報啲車頭，呢個 Kaiser 喺度㗎 ，Kaiser 喺度㗎，132係咯132啊，132 160 161，咦 ，Julian 上咗嚟啊，反而 Kaiser 跌翻喎101，Julian 啊以鬼佬嚟講仲要 Super Kaiser 係快喎，真係呢個101反而跌得比較後喎101，哎呀去咗邊啊101好似跌到好後添喎101，阿 Kaiser 唔知去咗邊啊 Kaiser， 幫我睇下有冇機會見到101啦。車有埋重量組嘅阿 Ken 又唔知去咗邊啊，阿賢都係壞車多， 4方見到。有龜啊又有龜，黐埋個1、2車又黐埋玩喎，大佬喂！阿泰喺度啦，今日阿泰真係有車海，唔知做乜事。俾個真標分子， 3隻龜三龜齊驅。過咗一隻。阿 Jack 哥喺度，嗱，阿豪豬俾人頂一頂啊！唔讓喎，唔讓喎，好睇啊！有能嘅出咗能。哇！呢兩個1、2車扣人心弦啊，真係第一場跑場咁激嘅1、2啊，拍跳連贏。左3彎。有個慢車，讓。好貼啊！咦，嗱，搞啊應該會有機會，係搞唔到。哇，好貼啊！真係。緊張到我都淨係影個鏡頭睇住，我都冇嘢講，真係㗎，我唔係講笑。哇，咁快你咁快？係啊，真係我都即係覺得而家呢個有佢哋鬥啦，兩個講乜都冇用啊。巴克要追阿豪，仲有4圈落嚟，有機會前面仲有嚟緊有慢車塵㗎啦。以我哋跑4圈嚟講係好多慢車出現啊。嗱，嘗試唔得，阿豪都好快啊！哎呀，巴克斯有少少甩啊，即刻慢咗見到啊！又要再追過啊！不過唔怕前面漫漫長路有3、4架落後1圈嘅車俾你做一個掩樣擋住。巴克斯要追翻呢段先，起碼要放盡呢架車個人。兩客失誤喎啊嘛。係咯，緊張冇辦法啦。呢架車我可能個尾都已經開始輸蝕啲，我覺得有機會係車嘅 condition 問題。係啊，3連彎陰公話俾人頂死曬呢個有機會。係啊，俾咁慢啲頂啊，走唔走到啊？走唔到！哎呀，呢下慘啊！3連彎頂好多。係啊，頂一頂你一個 break 你就蝕啲㗎啦，過到，再追，翻嚟見3定2啊！翻嚟見。翻嚟見2圈。哦。但係唔係冇機會㗎。唔係冇機會啊，機會未得翻1%度。哎呀，越影越遠啦！我要即係證明阿巴其實越輸越多啊！架車冇啊，架車冇啦，或者佢個人都開始攰啦，15圈亦都個鬥志冧咗啊！頭先鬥得好激烈嘅呢組。似咗少少人攰。翻嚟見2定 last lap 啊？翻嚟見2仲有2圈。咁啊，阿豪唔知唔知自己個死對頭而家收皮嘅？因為巴克其實佢都心裏有數啦，知道放得阿豪咁遠應該難啲啦。除非有一串超慢一紮慢車有啊嚟緊啊！到啦，到3彎又見到啦。整個 big zoom in 俾你先 ，ultra zoom in， 20倍，電子防震。翻嚟見 last lap。翻嚟見 last lap，但係前面見更多慢車，3架3連慢啊！都未去到好慢喎，但係實呢幾架。唔算慢，但係你都要少少。咩嗱？唔算慢先慘啊！知唔知啊？你好慢冇所謂，你好慢係冇所謂，你唔快唔慢嗱呢下就逼咗佢出去啦，就逼咗佢出去啦，過唔到啊！
過到，仲有3次呢個機會。阿 Barkis 過唔過到啊？過到。Barkis 都過埋。哇！喂，過唔到。嗱，我都話唔快唔慢呢啲最難搞，你好慢冇所謂，揾個機會過去。你而家唔快唔慢，你過完佢過翻你添啊！識你老鼠啊，真係，因為唔知嘅真係唔係好心嘅又。係咪見到 last step 牌阿豪？哎呀，阿豪呢個 Champions Lap 真係送埋俾你啊 ！Final last lap 應該 Barkis 就應該問水啲啦。15圈啊！開個靚季15圈啊，係啊，攰㗎，攰唔攰啊？呢個 CC？攰啊？唔虧啊你？即係都要用睇嚟講。係。記嘅。阿豪，爺爺你係咪兩個劍指兩個都立隻杯先 ？Natalie 有機會可以尾起換呢架車有啲問題。翻嚟2嚿。哇！你唔好累到阿豪啊，大佬！哇！呢個係 speed 係啦，出直路。Jack 哥冇事啦，係過啦。電格仔嘅阿豪即刻哇振臂高呼，咁啊 Barkis 都 OK 啦，其實呢樣頭2/3已經。127、345咧。127、132啊。127呢架應該諗過，112喎，127，對對127。你咩名嗰個啦？幫我睇下表。好似係咪 Julian 啊？就係127。127仲未到喎，呢度應該似呢度。係啊 ，Julian 啊。係127。定 Kaiser 嚟127。132 Julian。127，咦？點解換咗車嘅 I Kaiser？ 127啊，係換咗車啊，127。係咯，101年點解換咗人還車160係 Ricky 裝啊？OK 啊，但係要睇睇 S 組反而，我都睇 S 組啊，其實因為撈亂晒。好唔緊要啦，我哋完成咗我哋 TS5 27架車嘅決賽，相當精彩。下一場啊，再跑我哋 TS7啦，真係好，等陣再見。歡迎大家收睇 HQ 2025年度賽季。今日我哋3月8號第228回2025聯賽第一站嘅 Race Day 1 1A， 而家跑緊嘅係 TS7嘅決賽啦，亦都係我哋全日最後一場嘅比賽。哇！即係時間管理咧，阿少啦真係冇得定，3點19分已經跑最後一組啊！係啦，咁我哋望一望先，好快，要快。頭車阿明，二車艾石，不過艾石係屬於C2，所以咧佢落嚟攞經驗就冇份爭奪杯，但係時間相當唔錯。Charlotte 女車手呢度唔講住啦，揀再講將隊幫我睇住，唔該晒。係啦 Barkis 都可以幫手，我唞唞氣先，跑上嚟。好，領航車即將離開。頭車阿明咧就帶埋仔仔 Lego 就玩，小童車自己又玩埋一份。OK 嘅。係啦，艾石就望住熄燈，可以燈一熄啦，抽得嚟靚嘅。嗱，即係 TS7咧，始終係4衝程慢少少。Charlotte 女車都其實超冷靜。哎呀，阿明跌到好慘啊！冇搞錯，阿明你喂。跌5位喎。係咯，跌6位，黐線嘅真係。係咯，你以為真係冇晒喎，大佬喂。嗱，咁而家呢度有幾樣嘢睇㗎。第一就係睇下女車手啦，有2個女車手喎。阿 Charlotte 啦，我哋嘅 Junior 啦，同埋阿 Natalie 都喺度。不過 Natalie 頭先架車佢揸狀態好，但係壞咗車啊。咁啊，老公仔喺度啦，呢兩個 Barkis 同埋阿豪，哇，跑咗一場，真係仲緊張個總決賽嘅 TS5，佢哋玩咗10圈點啊！10不過 Barkis 頭先即係唔可以再講啦，冇辦法啦，盡晒力㗎啦，我知你應該重佢5K 起碼，你個工人啊？差唔多70㗎。你咧？扮嘢啦，呢啲其實我50幾唔出聲啦，即刻唔好話俾人知啦，戰術運用啦。喂，唔好咁多住，睇翻頭車先。嗱，阿明咧就跌到落去第5位，頭車係 Isaac 嚟㗎。嗱，睇下 Isaac 咁樣 ，Isaac 今日就係畢業賽嚟嘅 C2 嘅第3場，係好多好勤力。畢咗業，聽日去到 TS5 喎。不過聽日玩 TS5 佢就悲壯好多啦。聽日 TS5 好似好多 Junior，佢真係落 Junior 組鬥嘅。Henry 上第2。邊個啊 ？Henry 第2嚟嘅咩？38係啊。啊係喎 Henry 嚟嘅喎。7號第3，7號係。嗱 Charlotte 咧就點講咧？由 Junior 佢唔係 C2 噶嘛。Charlotte 係咪 C2 㗎？ Charlotte 唔係 A。咦咁阿 Isaac C 咗邊個係 C2 啊？Henry 啊。哦 Henry 又好耐冇嚟翻嚟玩，佢耐到佢都唔記得我咁話。疫情前嚟玩咗高大到咧，不過唔緊要 whatever。咁嗱，而家阿 Charlotte 就跑緊公開組，咁阿 Charlotte 咧比較一個文靜少少，成日黐住爸爸媽媽。我都希望喺度可以開放啲啦，即係傾下同啲師兄啊、哥哥姐姐啊、uncle 傾下偈嘅，聽住阿 Charlotte 係啦。唔好似自己匿埋玩電話睇 IG 嗰啲。咁而家睇翻啦，咁啊嗱，阿老公仔喺度，阿 Natalie 而家位置喺邊啊？第4啊，數第4啦已經，即係 Natalie 前面就係 Charlotte 嚟噶咯喎。喂，好睇喎，2個女車手對戰，好耐冇見啦。
報一報啊！25號係咪邊個啊？有冇 Leo？嗱 Leo 就係新朋友仔，咁佢就點講咧？佢一路係話之前係玩開何文田啊，就未玩過室外賽事，咁我捉咗佢嚟玩啦。咁佢可能玩埋聽日添喎，第一嚟又即刻玩2日喎，連玩2尾，而家唔知點搞。咁啊睇下追唔追到先。佢絕對需要攞經驗，佢絕對需要操車，絕對需要佢未玩過油車嘅，但係有熱誠嘅。嗱咁講翻頭車1、2、3先 ，Isaac 守住，但係2車都唔係咁好受啊，已經俾人過咗啦，係咪啊？俾 Henry 過咗啊？好似會蝕兩位。Isaac 白色，喂！嗱 Henry 真係 Isaac 真係唔識救啊！呢下咁揞一揞人真係有機會罰佢啊，講明先啊！佢呢下揞到人哋啊！頭車邊個嚟㗎？係咪 Henry 啊？係咯，頭車 Henry 嚟嘅，佢呢下行外檔頂到人哋個囉柚啊！係啦，可能會有個起碼有個 warning 先，我睇睇先。咁啊後車阿 Shella 就好醒啦，嚟下阿 Natalie 未追到咗上去，未追到上去。好 Isaac 出直路得一得又快翻啊！ 13米平方路38。係咯，我見到啦。收到。多頓幫我同阿 Master 講，見到好明顯係啊。佢呢下係犯規嘅。啊！不過問題就唔算好大，即係唔係問題好大，係因為佢罰佢都冇用，因為本身佢冇杯攞啊嘛嚇。不過會口頭 warning，起碼 Isaac 即係喺成一路玩落去，記得呢一下，因為我哋全場任何人我都會做監控。阿 Master 喺正個彎度睇，呢個就 Master。你喺佢面前犯規係冇得走㗎，係冇得走㗎。跟住嗱，而家阿 Shella 跟到啦 ，Natalie 守住4車未黐到埋去 ，Natalie 要快啲黐上去，唔好再浪費啲圈速啊！即係要快啲黐上去先，唔係同阿 Shella 冇得鬥。Shella 手車其實係好快嚇，好似時候頭車我記得係贏過。後邊係 Leo 同埋阿 Man 阿明啊，阿明啊，爸爸頭車即係我哋 P1 起步嗰個嚟嘅，跌到因為起步輸幾位，唔知係咯，阿明救下架車可能有啲腳軟有機會。哇 Shella 跟住阿 Henry 行，阿明話即刻讚一讚你行喺阿 Leo 後邊 Leo Wong，今日有2個 Leo Wong 啊，係啊，再加埋我哋以前有個玩100cc嘅 Leo Wong 快啲翻嚟，3個 Leo 啊一齊玩好笑啦，3個都叫 Leo Wong。咁你睇翻阿明過咗阿 Leo 啦。前面就係阿 Natalie 咁啊，哎呀慘啊 ！Natalie 冇俾佢搞到啊 ！Natalie 順快黐就再黐唔到上去，俾阿明搞埋跌多架慘啊！真係。咁唔係喎？咦？咩啊？嗱，頒獎台好耐未見2個女仔 ，Isaac 冇份攞噶嘛？而家個名次係2個女仔身頒獎，唔係好耐冇見過，係未試過2個女仔，任何組別都未試過，真係真係係咪啊？唔知受唔受到？好似真。任何組別公做咯。唔好講呢啲廢話啦你，即係咁大個人又係搞啲爛 gag，不過我都成日搞爛 gag，我唔出色呢個你。呢個喺度啊？爸爸有啲咩事啊？爸爸喺度係啦，我哋阿仔仔阿 Lego， 爸爸點解起步跌咁多？仲要而家俾阿 Leo 夾喎，仲要望後邊好嘻嘻喎。係啊，真係有啲腳軟，架車真係有啲腳軟。阿明玩開完佢兜玩100cc，我都話點解你會跌落嚟玩呢場啊？大衛。哎呀 Natalie 黐唔到上去喎，佢又 hold 得到阿 Ming 嘅 position， 但係黐唔到阿 Shella 啦，唔係真係未試過啦，我攞咗嘗試回憶翻，有啲問水 ，Natalie 有啲問水，我都想見到，因為阿 Ming 始終係一啲即係好勇鬥狠嗰啲，狠勁好多啊，大衛。但阿 Leo 跟到喎，係啊 Leo OK 嘅，所以快啲水佢過嚟玩，唔係即係鼓勵佢上嚟玩聽日。玩咗2日先啦，佢頭先已經問玩2日得唔得，不過唔知有冇位啊，而家要 check 翻個報名情況先，都好爆你知道。今日 TS 即講27架車。咁另外我哋4月13號重慶啦，4月6號我哋小童訓練班啦，而家都有個師姐，哇 Isaac 耷一耷頭，勁啊！咁我 Isaac 話爸爸喺度，其實 Ivan 啊嘛係咪？啊 Edward 唔好意思啊 Isaac 係咪諗住到全年㗎？如果到全年到 TS5㗎咯喎，應該就。因為聽日玩 TS5啊嘛，唔係咁佢冇所謂，可以貼翻個 TS7玩又得，冇乜所謂嘅嚇。唔玩 TS7啦。係咯，唔係其實有啲人勁啲就爸爸睇下俾唔俾玩2組啦，有啲人玩2組嘅，不過攰啲咯，對新手嚟講就佢可以集中火力玩 TS5啦。聽日玩咗睇下咩情況先，因為 TS5，咦唔係喎 ，TS5冇 Junior 組喎，係咯，全年連續冇 Junior，即係就接劈公開㗎咯喎，到時就算啦，唔好講翻，跟住好睇翻頭車先揾翻佢先。呢個阿 Uncle 呢個59雖然跑得慢，俾啲掌聲阿 Simon Uncle 係啦，真係呢個係志在參與得嚟好開心嘅車手。好咁而家睇翻先，阿 Isaac 出直路，哇
冇晒對手啊，大佬！四跑咩秒啊睇4、5、6啦。嗱，而家跑1分，我覺得都係跑到59噶啦，59嘅 TS7嚟講算好快噶啦，即係少1分鐘，呢1分13啊，1分0013啊，仲係。嗱 Letterly 望後邊，嗱佢個頭套好似整得唔係咁好啊 Letterly， 係啊飛咗出嚟，小心啲俾人周嘅呢啲。係4車定3車？而家4車，但係啱啱都守到啊！因為佢呢組就得頭3名，阿明就望住隻獎杯跑，希望 Letterly 守到啦。攞緊地啦。係啊 Letterly 又可能輕少少嘅咋，因為真係阿明都偏瘦㗎。我覺得就難啲啦，以阿明而家呢個撲上去嘅情況，以佢自己都心裏，即係佢自己諗住跑嗰個位置，同埋頭車啊嘛，最慘係跌到嚟特別火滾㗎啦，嚟啦冇啦，呢嗱一齊放埋 Leo， 佢將 Leo 有機會追到，但係追唔到阿明，追唔到阿明，攞麥票。都係幫我聽。係我常先講。係我常先講。嗱咧。電腦冇38資料嘅。38係輕料。落後咗一圈嘅，佢落後咗一圈嘅。Henry 係咪小朋友？因為C2啊，所以佢冇成績。要嘅，即係我哋而家乜都唔理嘅，我哋跑晒出晒成績先扣嘅。但係 Isaac 而家仲係跑翻1分0013，我諗住見到59啊，見唔到添。你出埋名咁好啊，而家。佢本身係操車班，因為我見到，我驚你。唔係喎，操車班都要有成績嘅38，不過唔緊要啦，應該38係比較後嘅佢係。好啦，咁而家睇翻啦 ，Isaac 仍然係快放啊！耶！呢度過埋阿明喎。OK。咁啊 Letterly 冇乜機會啦，要過呢兩件辣嘢，冇計。你過翻阿明，兩個炒埋，唔係，即係兩個攣下 Letterly 冷手出隻月煎堆嚟，因為頭車 Isaac 唔使講，2、3車其實係，咦唔係喎，真係冇38嘅分牌，係咪同一圈㗎佢鬥緊？應該係嘅。係咯，即係講同一圈嘅。係哦，咦操車班，佢個即係唔計。唔會㗎，我哋講明唔關事啊，冇，因為行政緊咧，我睇翻賽道上先。Jordan 去咗隔離了解中，係啦。黐翻埋喎三腳。係喎 Letterly 又黐埋喎，過喎 Letterly 過喎。嗱，我覺得喺呢個情況俾 Letterly 當一個學習又好，體驗下爬人頭係傷到，哇夠僵喎 Letterly。而家4、5名。哎呀，又俾阿 Leo 行翻個外檔，攝翻落去內檔，穿唔到啊 Letterly， 唔好放阿明走啊，兩個快啲追翻上去，大佬喂。睇住先。再幾多圈啊而家？而家仲有6圈。翻嚟見翻嚟5圈牌，即係頭車 Isaac 見5圈牌，即係仲有5圈，捱埋佢。雖然冇獎杯，阿 Simon Uncle 跑乜都要俾掌聲你。7、38、32阿明。而家4、5名啊。Letterly 幾多號車啊？16空。 16啊。OK。而家 Henry 個牌上翻分牌咧。哦，OK。停咗啦。係啦，呢個分牌不代表一切啊！等陣睇下。我放咗。其實而家 Isaac 同埋 Henry 都係 C2噶嘛，屬於。過咗啦。係啦，過咗啦。已經過咗阿 Leo 喎，Leo 就太即係佢對比賽就暫時個技術爭啲。Leo 就幾長嘅 Letterly。你講比賽？係啊。對上一次試過跟我玩1次咁多啦。哦，即係第2次比賽。第一次，即係如果正式係咩玩就叫第一次。哦，係㗎。上次係試下啫嘛。哦，正規嘅。玩過啦。哦，OK，如果咪算係咁嘅，真係佢真係偷唔少師喎，就望住我哋或者成日睇我條 channel 啊，睇我點旁述，係啊，唔係佢哋嗰場好精彩啊，真係你一路鬥到，但係起步差啲喎，係咪你？我係啊冇係。係咯，起步跌咗少少喎，好彩 check 得，好彩追得到，不過後尾都係追唔翻啦，追唔翻冇計。嗱，啱啱見到阿明啦 ，Letterly 對阿 Leo 嘗試抽。唔得啦，Letterly，哇！隻眼睄住行，佢眼尾睄住，封一封嘅啫，佢唔使得多，封少少就夠噶啦，收死你啊 ！Leo 第一場嘅 HKKU 比賽，我覺得 OK 啦。嗱，即係攞唔攞到杯又好點樣，我覺得即係佢發揮 OK， 唔會話好亂嚟撞人，即係唔會話我玩開 indoor 啊，同人係咁拍㗎，冇嘅 ，OK 嘅，係啦，咁當然有個好好嘅 briefing 啦。咁而家睇翻先，點都要讚下自己。係冇錯。
哇！阿明呢啲手車真係冇得搞，真係快就真係。不過個車係立啲。嗱，啱啱出直路見到 Isaac 見3圈跑喎，咁快咯，佢明明5圈㗎，咁快過2分鐘㗎啦，真係快活不知時日夠。好，翻嚟見3圈。誒 Natalie 俾人搞喎，邊個話先第一？邊度？細撞衫。係啦。誒，哇！呢幾個慘啊 ！Henry、好啊，阿明、Uncle Simon、Natalie、Leo 喺度。搞唔到，未搞到住。誒，I 成日都咁足夠啦。係咯，應該阿 Sir 揸法應該係要59我都話嚇。頭先佢話1分01都應該，我覺得咁樣而家嗱，阿 Sir 前路一片光明，因為真係冇晒任何車俾佢做 lap time，而家自由發揮。咁啊，我相信以一個好好成績畢業 C2啦。咁啊，因為C2 佢第3場啦，已經正式畢業啦。頭先有個新車手阿 Henry 仔都揸得幾好啊，不過 Henry 佢就都係第一場 C1，所以冇獎杯。咦？唔係喎 ，Henry 冇份攞獎杯㗎。冇。咁一年冇機會啊？一條有，一條啱啱講完出咗。出邊啊？邊咗啊？冇試唔係，我想而家 overall Natalie 對上有幾多架車先？應該係2架嘅 ，Charlotte 同阿明嘅。係啊。但係喺呢個局嚟講，嗰兩冇份攞獎噶嘛？冇啊。即係真係啊 Natalie 有份攞獎嘅喎。有獎啊！上嗰段咪得咯，係咯。唔得啦，佢甩咗。唔係，哎呀唔係喎，Leo 有份攞杯嘅喎，3隻咋。 Natalie 喺邊啊？哦，因為嗱有份嗱講一講先，前面我淨係講有份攞獎嘅而家情況啊，頭車就阿 Charlotte、阿 Ming、Leo，咁啊 Natalie 其實係對一個新手阿 Ming 嘅喎，因為你阿 Leo。阿 Leo、阿 Ming、喺撞衫灣。阿 Charlotte、阿 Ming、Leo 啊，1、2、3啊 ，Leo 係有機會攞杯啊！哎呀，我想 Natalie即係私心又好，或者個形勢又好耐，真係未見過女車手。係啦。翻嚟見 last lap， 哎呀有啲問水啊！我成日漏咗 Henry 仔啊！哦，翻嚟見 last lap 係啦，阿 Isaac， 咁啊再數，更正 Leo 慢1個圈，冇可能。實事係 Leo 係慢1個圈。應該個錯咗有機會。應該唔準就話，好似機會太有機會冇咧講冇咧。係喎，而家 Leo 呢個跳至第7。張頓國過嚟望一望我計時。張頓望一望。有機會啊！有機會。有機會乜嘢咧？哦呢度。哦嗱 last lap Natalie 對 Leo。嗱頭先你睇個成績應該係錯，冇因為 Leo 真係冇跌後過1圈咁多嘅。而家憑下 Natalie 豐富嘅經驗，就係多1場嘅經驗。係啦，Leo 第1場 ，Natalie 第2場。撞衫灣。擺落去，冇人要搏。未搞到住。Natalie 唔知自己個形勢㗎，我估係嘛？佢唔知道自己爭咗隻杯㗎。我叫佢盡力咯。係咯，盡力夠啦，但係冇啦，追唔到。哎呀，難搞喎。難搞啦！頭先講下最好機會，咗嗰下，因為有少少甩係出撞山灣。I 成衝線。I 成就衝線啦，完美成績畢業，10A 狀元啦！呢個真係係啊！呢一抽阿 Ming 都唔過啦 ，Let 阿 Charlotte， 咦 Charlotte 係咪公開咗冠軍啊？冇錯啊。哇有料喎！係啊。哎呀 ，Natalie 緊頸死，唔緊要，Leo 都一個好成績，第一次參加就攞隻杯喎。咁呢啲通常喺場玩㗎啦，第一場拿杯呢啲係以為自己好勁嗰啲咧嚇，咪都係勁嘅呢度係啊。咁我哋完成咗我哋 Race Day One 嘅2025聯賽第1站，聽日90個車手再見，拜拜。